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我哋整老婆餅啊。首先我哋整一個餡先，用小火炒香120g 嘅糯米粉，炒兩至3分鐘左右啦。跟住就準備90g 嘅糖冬瓜，再切碎晒佢。炒香完啲糯米粉就倒出嚟備用，跟住擺20g 嘅無鹽牛油落去個煎 pan 度，開小火整溶佢，跟住落100g 水，仲有100g 糖。啲糖溶咗之後，就落埋糖冬瓜碎落去，仲有12g 白芝麻，撈勻咗之後就熄火，落埋啲糯米粉落去撈勻。撈到冇乜粉就可以開返小火，如果佢仲係有啲水，咁就落多1湯匙糯米粉落去，攪到結身。搞掂之後就倒落個兜度，包好保鮮紙擺落冰櫃。跟住就要準備2份牛油啦，要攞熱水再溶佢啊。一份係攞嚟整水皮嘅，就要60g， 另一份就係攞嚟做油皮嘅，就105g。首先整咗水皮先，趁9 60g， 牛油仲熱嗰陣就擺50g 糖落去，攪溶咗之後就落120g 水，跟住再落250g 嘅中筋麵粉，跟住就搓勻佢。搓嗰陣覺得佢仲有啲濕，所以我放多1湯匙中筋麵粉落去搓勻。搓好咗之後，就包張保鮮紙，由佢擺喺度半個鐘。跟住就到油皮啦，將溶咗嘅105g 牛油，加埋200g 嘅低筋麵粉。搓完咗之後，就包張保鮮紙，一日由佢擺喺度半個鐘。等寂寞到夜深，終於過咗半個鐘啦。首先將水皮切23粒出嚟，每粒23g 左右。跟住油皮一樣都係切23粒出嚟，每粒15g 左右，搓完佢。將粒水皮上下都要擺保鮮紙，跟住壓平粒水皮，搣返出嚟，擺粒油皮落中間，包住佢，跟住擺返落保鮮紙度，用棍上下碌，碌到佢好長，跟住上面接落中間，下面接返上嚟，跟住轉個位擺，接口對下，再碌返去變長形，由底碌上去，將佢捲埋，唔好喐佢15分鐘。跟住重複打直擺，用棍上下碌，變咗好長之後，一樣由底捲上去，由佢擺喺度10分鐘。喺冰櫃攞返啲餡出嚟，
將啲餡切成23份，搓完佢，每份18g 左右。跟住個酥皮，用手指壓落中間，將佢結合埋，夾實佢，再壓扁佢，鋪返層保鮮紙，攞支棍上下左右碌開佢，跟住撕返出嚟，將個餡擺入去，包實佢，輕輕搓翻圓佢，再輕輕壓扁佢。多謝你哋睇我哋條片啊！鍾意嘅話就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啦，同埋 ring 個 bell 啦。跟住打一隻蛋，淨係要蛋黃啫。個盤記得擺張牛油紙啊！放好晒啲老婆餅喺上面之後，每一個都戒2刀，然後掃啲蛋黃上去，跟住滲啲白芝麻喺上面。焗爐用180度預熱6分鐘，跟住焗20至25分鐘。搞掂食碗麵。如果你成功整咗嘅話，留言同我分享啦。搣開俾大家睇下。哇，滿滿嘅冬瓜蓉啊，好鬆化，好好味，攞嚟送禮就啱晒啦。希望大家鍾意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